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 Anson 啦。今日我準備同大家介紹嘅呢，就係呢個 Action Toy 推出嘅 Action 合金勇者警察 J-Deca。今次呢個產品咧都算係千呼萬喚啦，由初公佈到推出咧都相隔咗非常之耐嘅時間啦。而家終於到手啦。咁整體嚟講咧，成盒拎上手咧都非常之有份量嘅。咁我相信呢個勇者警察都係好大部分人嘅童年回憶啦。咁我自己初睇嘅時候咧都係初中嘅啫。咁我印象最深刻咧，其實係俾佢嗰個主題曲吸引咗我先嘅。咁我哋由個盒開始睇起先啦，由迪卡度啦、J-Roda 同埋 J-Deca 三個齊晒喺度啦，非常之簡單明確。咁側邊我哋見到呢個 J-Deca 嘅揸槍形態啦，咁而後面咧亦都可以睇到迪卡度同埋呢個 J-Roda 合體變成 J-Deca 嘅形態啦。咁亦都預告咗下一隻 Duke Fire 同埋合咗體之後嗰個樣啦。咁而另一邊嘅側邊咧就見到呢個迪卡度嘅揸槍形態。好啦，咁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就開箱睇入邊係咩情況咯。咁開箱之後，第一樣要有嘅咧，就當然係呢個說明書先啦。咁佢除咗說明書咧，另外仲有一張 paperwork 嘅。咁個說明書咧都有啲厚身，印得非常之清楚啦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就有一盒透明吸塑盒嘅件。咁首先我哋會見到有個地台同埋支架啦，然之後就係 J-Deca 背脊嗰對翼同埋佢小腿膝頭哥嘅 parts， 而呢一度咧有好多對 J-Deca 嘅手型啦，亦都有一堆迪卡度嘅手型。而我自己咧就最中意呢一個迪卡度嘅手型啦，佢係拎住一個 Warren 嘅。好啦，然之後咧就到最緊張嘅呢個發泡膠盒啦，我哋打開望下先。咁我哋可以見到啦，有傳統超合金嘅一個卡紙面喺呢一度，咁就有一啲 open window 見到晒幾個最主要嘅 parts 啦，包括主角啦、嗰架車啦。而每一件 parts 咧都獨立有膠袋包裝住嘅，有主角迪卡度啦，有嗰支槍，有嗰支警棍，有呢個胸前嗰對金色嘅 parts， 亦都有呢一個車尾嘅 parts。當然最緊要嘅主體 J-Roda 亦都喺度啦。咁另外呢一度咧有一個上半身應該就係造型重視嘅 parts 嚟嘅。咁呢兩個前臂咧亦都係啦。好啦，攞咗出嚟 set 起咗之後咧，個感覺都幾唔錯嘅。咁第一咧個迪卡度啦，咁我自己會比較關心佢嗰對腳嘅形態啦，因為就算先前嘅 SMP 度啦，對腳嗰個造型都係麻麻地嘅，咁但係咧呢一個起碼就正常似翻一個人形先啦。咁另外後面嗰架 J-Roda 咧，亦都非常之正，同埋咧係非常之重手嘅。咁我哋就由迪卡度開始睇起先啦。咁你會見到咧，咁佢雖然好細隻啦，咁但係佢個樣都非常之清晰嘅，包括佢額頭呢一個金色嘅警章啦。咁當然唔少得佢呢個車頭嘅警章啦，咁亦都係電鍍咗金色，非常之靚嘅。咁至於後面咧，你會見到咧，佢呢度有一個金屬嘅腳踭喺度㗎，咁啊做翻一個平衡，等你可以企得穩啲啦。因為始終就翻變形咧，個小腿後面咧係空心嘅。嗱，咁呢度咧會見到嗰個金屬 parts 啦。咁後面咧亦都見到呢一個車頂啦，咁呢個都少不免㗎啦。咁亦都見到阿 J-Deca 個頭隱藏咗喺呢一度啊。咁另外啦，造型重視嘅關係啦，其實當你要變形嘅時候咧，其實係仲有一個車尾嘅 parts 咧係分開咗出嚟嘅。咁當然啦，其實你係可以插翻住喺度嘅，咁但係當然咁樣就瀟灑啲啦。好啦，咁至於迪卡度嘅可動方面係點樣咧？咁首先個頭咧左右擰咧就去到咁上下就有少少嘢頂住咗㗎啦。咁樂高咧基本上係樂唔到嘅，耷低頭都係唔得嘅。咁但係我哋掹出嚟咧，見到佢係個波 join 嚟嘅，咁但係其實佢係俾好多嘢頂住咗嘅。好啦，咁至於隻手咧，平舉咧係唔可以喺呢個位嗰度平舉，係要成個膊頭撐起嘅。咁其實亦都係一個變形嘅系統嚟嘅啫。咁然之後上臂可以咁樣轉啦，360度都得嘅。咁然之後手踭90度多啲啦。咁拳頭方面咧，拳頭就唔係波 join 嚟嘅。係
直插式嘅啫，咁所以咧個拳頭係冇乜喐動嘅，咁就靠換啲手型去表達更多嘅姿勢啦。咁然之後條腰咧係可以左右擰到嘅，咁如果想擰多啲咧，就俾後面呢一個干涉頂住咗啦。咁至於腳嗰方面咧，一字馬絕對冇問題啦。咁佢個髖關節咧，因為變形系統嘅關係啦，可以向下拉少少嘅，咁所以咧要向前踢亦都冇問題，向後都係啦。然之後膝關節咧，亦都可以咁樣屈，其實都係一個變形系統嚟嘅啫。同埋隻腳咧係可以咁樣擰嘅。好啦，然後咧我哋就睇下呢個 J-Roda 啦。咁你會見到啦，佢嗰個車窗咧用咗透明，再加入邊金屬藍，咁表現出嚟個感覺咧都幾靚嘅。而前面嘅指揮燈亦都係啦，用咗金屬橙色同埋金屬黃色，咁變咗你會覺得佢本身都係閃閃地嘅。而上面嗰啲警示燈啦，同埋上面呢啲黃燈啦，亦都係同樣嘅做法。咁啊側邊亦都睇到佢 Police 嗰個字印得非常之靚啦，嗰個警章亦都係用咗電鍍金色。好啦，介紹咗咁耐咧，我哋係時候要喐手玩下啦喎。咁不如我哋首先咧就將呢個迪卡度變為呢個警車先啦。既然記得我哋剛才提過有一件 parts 咧係變形嗰時要用嘅，就係呢一個車尾嘅 parts 啦。咁啊，首先咧入邊佢有一個榫位嘅，我哋要咬翻佢出嚟先。咁我哋見到呢度有個榫位咧，就係插翻落佢背脊呢一個位嘅。好啦，咁啊插咗落去之後咧，就變咗係咁樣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就開始我哋變形嘅第一步啦。咁啊，首先咧，我哋膊頭呢兩個蓋係要揭起嘅，然之後隻手就要咁樣反上嚟啦。同樣呢邊都係，然之後呢隻手就屈翻落嚟，然之後就輪到呢一個車尾咧，我哋要屈佢上嚟咯噃。然之後我哋要拍齊佢啦，跟住呢一個車門我哋要反落嚟，呢個榫位我哋要吉落去手臂呢個位嗰度，呢邊亦都係啦。然之後對腳咧，我哋就拍埋佢，然之後我哋成個髖關節向前拉低，後面呢啲金屬拍士收埋佢，呢個位亦都咁樣反落嚟，然之後咧我哋就咁樣屈佢上嚟啦。然之後我哋呢兩個腳位咧，要咁樣攝咗入去嘅。然之後我哋推埋個車頭嘅時候咧，呢個榫位要吉落呢個金屬拍士入邊。膝頭哥呢兩個位咧，我哋就拍落嚟。咁呢個警車咧，我哋就完成啦。好啦，咁跟住落嚟咧，就當然嚟到呢一個合體嘅部分咯喎。咁首先呢一個我哋要有咩要準備呢？就係先褪翻出嚟，然之後我哋將佢屈落嚟啦。我哋係要將佢屈成咁樣樣嘅，而呢一個呢，亦都要咁樣拍埋佢。跟住呢一個三角位呢，我哋係可以稍為揭起佢嘅。佢呢個位比較密，其實你驟眼睇呢，你係唔覺得佢係喐得嘅嘢嚟。係啦，咁揭起咗啦，我哋向上褪，你就會見到咧，露出咗一個筍位噶啦。咁呢個迪卡度咧嘅合體準備就已經完成啦。好啦，跟住咧就輪到 J-Roda 呢一 part 咯喎。咁首先咧，我哋有兩件 parts 要拎走佢先嘅，就係安裝喺車底嗰度，佢心口嗰兩件金色嘅 parts。咁冇錯啊，呢兩件咧係要額外砌翻落去嘅。然之後第一步咧，我哋要先將佢 Police 呢個冚拉落嚟，然之後拍落去下面個筍位嗰度，呢一邊亦都係啦。然之後兩個腳掌向前屈起，跟住條腰呢兩個夾咧，我哋會將佢反去前面。你會見到佢入邊呢度咧有一個金屬關節嘅，跟住到後面呢一個夾咧，我哋就揭起佢，同樣騰上嚟，然之後輪到呢個位咧，我哋要稍微拆開佢少少，反轉後面手，我哋要咁樣屈起佢啦。呢一隻亦都係，
伸直佢之後咧，呢個碌我哋要褪入去，褪好少嘅啫。跟住對手咧，我哋就可以左右拆開，反佢落嚟啦。然之後咧就到佢背脊呢一 part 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哋要將佢向下褪，褪到落最低之後咧，就將佢向前咁樣反過嚟。跟住呢一 part 咧就連到拳頭嘅位置啦。我哋呢一個蓋打開佢之後咧，就可以將個拳頭反出嚟。然之後呢對翼可以打開啦。跟住隻腳我哋左右拆開之後咧，佢呢個兩邊拍埋用嘅榫位咧係可以撳入去嘅。呢邊呢一個亦都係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將佢嗰個金色拍屎就插翻上去心口位置。然之後咧，呢一度有一個合體用嘅支架，我哋將佢掹出嚟之後咧，變好型嘅迪卡度呢個窿位插落嗰個支架嗰度。咁你會見到一插落去嘅時候咧，就會將 J-Deca 個頭頂咗出嚟㗎啦。咁呢個 J-Deca 嘅合體咧，亦都叫做完成㗎啦。咁我哋首先睇下造型方面啦。咁你會覺得佢呢一個樣咧，就好似個頭略嫌有啲細嘅。咁唔緊要，我哋陣間仲有一個造型重視嘅 parts。咁而家基本上就咁靠合體嚟玩嘅話咧，咁其實已經非常之唔錯㗎啦。咁至於可動方面啦，咁個頭咧基本上係周圍擰都 OK 嘅。咁啊上下岳高耷低都冇問題啦。咁至於個膊頭關節方面咧，我自己覺得幾犀利嘅。咁你會見到咧，首先我哋可以將佢輕輕拉出嚟先啦。呢度已經有一節關節㗎啦。咁你再拉出啲嘅時候咧，佢呢度會長咗啦。呢一邊亦都係啦。你會見到咧係可以拉長咗好多啊。不過我自己覺得啦，啲咁多重嘅關節咧，知就算啦。咁啊冇乜幾可拉到咁長嘅其實。咁至於上臂方面啦，可以咁樣喐法啦，亦都可以咁樣擰啦。手踭關節可以90度多啲。咁拳頭咧係波 joint 嚟嘅。咁條腰方面咧可以稍為擰少少啦。咁不過咧都係俾周圍啲甲頂住咗㗎啦。咁呢啲甲咧其實都喐得嘅。你只要因應翻變形嗰陣時嗰啲關節嚟喐咧，咁其實都安全嘅。前面呢啲裙甲都喐得啦。咁腳嗰方面咧，亦都可以一字馬啦，踢前踢後問題都不大嘅。咁至於膝頭關節都可以屈到咁樣。咁至於呢一個腳掌位置咧，呢度有個蓋打開，方便你可以調整。咁佢亦都可以稍為拉長少少。咁你亦都可以做翻一個嘅貼地啦。好啦，咁連合體都玩完啦，我哋係時候就睇下佢嗰啲造型重視嘅 parts 又有咩分別咯。造型重視嘅 parts 咧係整個心口連埋個頭，咁個完成度當然係高好多啦。對比之下咧，咁由警車變出嚟嗰個咧其實就細啲嘅，同埋個頭亦都細啲。咁我哋陣間就可以換嚟試下啦。咁仲有啲乜嘢造型重視嘅 parts 咧？就有一對嘅前臂啊。咁對比之下咧，你會見到佢係大隻啲。同埋長少少嘅。除此之外咧，我哋仲有一對翼，你會見到係收長啲、尖啲嘅。而亦都有一件 parts 咧，係 replace 佢隻腳呢一度呢一支炮嘅。咁我哋而家試下換咗啲 parts 睇下啦。哇！大家見唔見啊？換咗呢個造型重視嘅 parts 之後咧，係成個樣型晒嘅。因為先前咧，我覺得佢個頭咧又細同埋又長啦。咁而家咧係成件事合理好多。同埋我想講咧，佢而家呢一對金色角咧係仲可以向外掹出嚟嘅。咁成件事個氣勢咧就唔同晒啦。同埋後面嗰對翼而家又尖咗長咗啦，咁咪靚咗好多。咁同埋睇翻個說明書咧，佢有一個少少嘅 gimmick，都真係好少嘅啫。呢個拳頭平時就波 joint 係咁樣喐啦。如果你想佢個範圍大啲咧，可以稍為扯出嚟嘅。扯出嚟之後咧，咁你就喐到嘅範圍更大啦。咁啊方便你可能
拎警棍啊、拎槍擺 pose 嗰啲啦。咁至於剛才呢一個金色嘅角啦，咁如果你擺 pose， 譬如你隻手要向前伸嘅話咧，咁你就可以拍翻落去，咁就唔會阻到隻手啦。同埋我自己覺得啦，用咗呢個造型重視嘅拍子之後咧，你仲可以連埋呢個迪卡度一齊擺埋出嚟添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可以睇下佢嗰把武器啦。咁有呢一個嘅短槍形態啦，屈上嚟咧就可以變咗呢一個長槍嘅形態啦。咁另外仲有呢一支警棍啦。好啦，咁所有嘢我哋都玩齊晒啦。咁我自己覺得啦，今次呢一隻勇者警察 JDeca 咧都幾好玩嘅。咁嗰個變形系統我覺得都唔錯啦，而且整體嚟講咧都算紮實嘅。咁同埋我覺得個造型方面咧，佢都做得唔錯啦，包括細細隻嘅迪卡度，咁都做得幾到位嘅。好啦，咁至於缺點方面咧，咁我自己覺得 JDeca 咧就唔算太多缺點嘅，係唯獨是變形嗰度中間合咗落去有少少鬆鬆地啦。至於其他位咧，我覺得都幾夠緊實嘅。咁但係唯獨是一個小問題，就係呢一個迪卡度咧，佢呢一個膝頭位咧，呢一個關節咧幾鬆嘅，佢係會成個向後瞓嘅有時，咁所以呢一個咧就要留意下啦。同埋有時佢變形嘅時候咧，成日都話要將隻腳向下褪啦，咁大家留意翻咧，有時你會唔覺意一掹咧，係喺呢個位掹咗佢出嚟嘅。咁記住唔係呢個位啊，係成個髖關節咁樣向下褪。咁呢個大家玩嗰時咧就留意下啦。好啦，咁所有嘢我哋都玩齊晒啦。咁我自己覺得啦，今次呢一隻勇者警察 JDeca 咧都幾好玩嘅。咁嗰個變形系統我覺得都唔錯啦，而且整體嚟講咧都算紮實嘅。咁同埋我覺得個造型方面咧，佢都做得唔錯啦，包括細細隻嘅迪卡度，咁都做得幾到位嘅。咁我自己咧都會比較喜歡轉晒用造型重視嘅 parts 噶啦，因為我都喜歡兩隻擺晒喺度。咁啊，唔知大家又中意點樣玩法多啲呢？好啦，咁今日呢個 Action Toy 嘅勇者警察 JDeca 介紹嚟到呢度咧就差唔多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影片，歡迎 subscribe 我 YouTube channel、comment、like 同埋 share， 撳埋隔離個灰色鐘仔，咁下次我有新片咧，大家就即刻知啦。好啦，我再約實大家，下次再有新嘢玩，再同大家分享。我哋下一條片再見，拜拜。